我係好食過，我未至於啊，我都好食，唔係唔好食，但個配菜真係好好，而且得嗰幾嚿嘅芋頭啊，呢嚿係咪啊？自製嘅漢堡包啊，好食啊！中間夾啲生菜就爭件芝士啊，多件芝士咁其實真係好飽啊！就漢堡包。接落嚟到呢個啦，呢個咧我就記得啦，終於叫白吉膜，白色嘅白，一個吉嗰個吉應該係咁叫啊，中間有個窿嘅。再過就先至生物島啦，你睇嗰啲屋咪大學城嗰啲屋咯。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朝頭早差唔多10點半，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番禺化龍鎮。咁咧，我知道今日呢度有個墟嘅。因為始終係星期日啊，咁啊，梗係熱鬧啲啊！我哋趁下墟，趁完墟之後咧，我哋應該換翻去新造嗰度食飯。食完午飯之後就去江邊行下。今日嘅計劃就係咁啦。早10點半通常趁墟呢一樣嘢咧，而家都仲好啲嘅。如果天氣再熱啲咧，我諗到呢個時候已經係收工㗎啦。好啦，我哋上次喺東涌買嗰啲好食，唔知啊，都係番禺啊，其實都係3蚊一斤係嘛？4隻。趁墟咧就特別熱鬧啊嚇！番禺最多趁墟啊，飲涼茶都咁多人㗎喎。我咧就叫做化龍臨時擺賣點。咁其實咧，通常啲擺賣點咧都係會喺市場附近嘅呢度。哇，好多嘢賣喎！嗰度好似仲熱鬧。呢度啲菜咧全部擺到滿，仲係嗰個雅屋阿姨啊喺嗰度就喺度擺檔賣菜咯。我哋應該會再買啲翻去。呢度人多，我哋等陣先入去。我哋行下呢邊先。多數咧都係啲農民啊，自家種啊攞出嚟嗰啲就係農藥啊特別少，咁啊可能有啲咧生得冇咁靚嘅。係啊，姨又賣下種啊，賣下齋燒鵝啊。早幾日咧天氣仲好凍啊，今日出熱頭，聽講咧過幾日啊會大回南天，趁住今日就出嚟曬下啲煤啊嘛，即係嗰啲煤氣啊。話番禺啊、南沙啊咁多個墟裏邊咧，化龍呢個墟咧就其實就唔算好大，但係相比之下咧就會熱鬧啲，而且有一個事情咧就係佢呢度今日仲要唔係正嘅墟日嚟嘅，其實聽日先係正墟日，只不過咧就因為今日係星期日啊，咁啊梗係熱鬧啲㗎啦，好多水果賣啊、蔬菜啊，上邊仲係瓦片屋添。幾多嗰啲番薯啊擺晒喺地下，不如買啲番薯啦。至於呢度咧就係化龍市場啊，我哋決定入嚟呢度行下，似乎呢度更為熱鬧喎。室內嘅嗰啲臘肉啊，嗰啲咁擺住喺度賣咯嚇，豬肉應該都會有。算話好整潔嗰種，但係咧好大。呢個市場好誇張啊，大到好似望唔到盡頭咁嘅喎，喺嗰度過去。一嚟到就見到係賣水果㗎啦，西梅、菠蘿6蚊一個菠蘿切好嘅，8蚊一個。菠蘿有時講手神嘅，好彩咁咪。不過通常呢啲都唔會太差嘅。呢度夠大啊，所以好多人咧嚟呢度買餸咧，都係開部電動自行車。番禺就是這樣了。同埋咧，因為始終我哋嚟得比較遲，我哋9點半先出門口，咁啊又要行高速公路，行揸幾蚊咁啊過到嚟，都幾方便嘅。而且咧呢度咧屬於應該叫屬於石樓鎮附近啦嚇，附近咁咧仲可以去蓮花山講。我哋每一次咧去蓮花山蘇記嗰度食粥嘅話咧，都係會經過呢度附近嘅。咁啊，只不過今日冇理由我哋次次都去食粥㗎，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就換個第二個地方揾嘢食。呢度話賣豬肉嘅，好多老細咧已經收工㗎啦噃，菜都有啦，都大嘅。市場部分大體睇過啦，通常咧都係入嚟望望嘅啫。我哋都係將啲精力擺翻喺外邊嗰度。我呢度係另外一個門嚟嘅喎，好似你嚟得早咧，仲可以喺呢啲番禺一定揾得到嘅腸粉店嗰度咧，咁啊食碟腸粉嘅。係啊，多早餐食喎，雲吞麵店、早餐店，人哋一收工咁滯咯。料大排檔係一碗粥嗰個粥喎，
唔係一支竹嗰個竹喎。啊，啲咧通常係咩咧？一個係村民嗰啲小食店。第二個咧就係嚟趁墟啊擺貨嗰啲人咧，咁啊嚟食個早餐先得噶嘛。佢哋好早就出攤噶啦，咁啊賣下燒肉啊。因為始終好似先頭所講咧，而家天氣仲未係好熱。如果天氣好熱嘅時候咧，到而家呢個時段啊，已經係熱到溶噶啦，咁啊就會好早就走噶啦。所以佢哋會好早出攤嘅。好耐冇趁過墟啊，今日嚟趁下墟買多啲。啲番薯咁咧2蚊。係賣水產嘅，賣魚啊，一條魚，咁啊活魚賣，因為番禺咧始終都有港口咁啊，所以啊活魚都有多爽脆線45蚊一斤。我哋嗰隻傻咗㗎。市集咧就係咁噶啦，咁啊番禺啊南沙特別多啦。每個市集每個墟咧都有佢嘅特色嘅。咁啊如果最熱鬧咧，應該係東涌墟。好多新奇嘅東西見到嘅，嗰啲應該係蘿蔔嚟嘅，又或者呢啲田雞定青養咧，同埋金色嘅塘虱又有啦，或者淡水魚啦，一件一件切開咗。呢邊係賣蝦嘅。呢個木瓜咁大棵嘅，隔離嗰個應該係芥菜。幾勁嚟到睇趁墟咧，就最多呢啲嘢睇嘅。帶子10蚊3隻，今日天氣幾好啊，又唔會話落雨，又唔會太熱，買啲海鮮食下又得。牛雜啦，專業做牛雜咁嘅噃，又或者蔗啦。遲啲清明就唔好食蔗，而家食就好。咩話？北削皮4蚊一條，削皮5蚊一條。桂林甘蔗街熱鬧喎，呢個叫寶塘路啊。咁話說係咁嘅，有位觀眾咧就想話我嚟拍攝下佢細個以前住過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咁至於實際大概邊個位置咧？佢自己都講唔出。咁大概就喺呢度附近啦，我知道。鎮啊最熱鬧呢啲地方，我相信佢以前喺度住嘅時候咧，應該都嚟過呢度趁墟吧嚇。相信以前呢度都係墟嚟嘅。因為咧通常咧都係形成咗好長時間噶嘛，有賣雞嘅啦，咁啊羊肉嘅啦，或者賣豬肉嘅啦，18蚊咋，削皮肉、瘦肉14。我哋有諗過去順德嘅，順德三洲啊，咁啊即係太遠啦，咁啊試下嚟呢度睇下啦，咁都幾熱鬧嘅，即係嗰種墟墟冚冚好熱鬧啊，乜嘢都有得睇啊，嗰種感覺咯。我哋就係中意睇呢種感覺。有時候買唔買係一回事，咁啊但係睇下都好啊。呢度又賣呢個賣燒臘嘅。就或者阿姨嗰啲香蕉啊，哇咁樣斬落嚟勁喎！你買到咁多啊？食唔食到咁多啊？2蚊啊！佢而家啱啱嚟到呢度啦。哦。老婆仲揀緊香蕉嘅時候咧，講下具體位置。如果要去觀眾所講嘅地方咧，大概就喺呢度往右轉嘅。5隻到就夠啦。啲咧阿姨啊，切到個蕉出嚟啦。放2日啊嘛？放2日。哦。聽日都食得啦。聽日就食得。你睇佢熟嘅條食得咯。到番禺啊、南沙咧，最中意就係賣水果啦，勁啊！4蚊半買咗6隻蕉。繼續行啦，水果鋪裏邊咧，竟然都仲有菜賣嘅。我哋應該會，哇！整路整到咁墟冚喎。咁啊有得整路係好事嚟嘅，即係講明咧多人喺度住，咁佢可能換下水管啊，咁啊好過爛溶溶啊，冇人氣嗰種啊嘛。啱啊，瓜4蚊半一斤啊，已經見到，仲有隻狗仔添，有一隻狗仔。
咧嗱，有呢啲二手家電嘅鋪頭啊，咁點解會咁咧？好多人嚟呢度租屋，咁租屋啊，你買新下買新唔掂啊，買個二手雪櫃、冷氣機嗰啲咁咪得啦。哇！嚟到呢度見到仲塞車添，呢架車停住喺度就唔喐啦，擋住阿姨做生意。喺度發現番茄就係幾錢一斤啊？熟㗎，樹上熟自然熟，好係啊！啊，好靚嘅呢啲番茄，嚟食生都食。生食都可以啊！係啊，可以嘅。5蚊買咗一袋番茄啦，又有得食啊！呢啲有機啊，organic啊！我哋咧又有收穫啦，咁啊肉嗰啲啊梗係唔買㗎啦。咁而家咧已經差唔多11點，我哋慢慢就去食飯嗰度。喺呢度揸車大概10零分鐘，順便又再睇下趁墟嘅情景啦，係咪好熱鬧咧？呢啲咧就係即係始終都係農村啊、村啊、番禺唔係市中心郊區啦，唔好講農村，因為佢墟咧就係咁樣啦，唔似我哋翻到龍津路，其實一樣嘅道理都係啲市民出嚟買下餸嘅地方咯。咁因為點解有墟咧？以前啊有墟咧，就係因為以前即係交易冇咁方便啊，冇咁多百貨公司啊嘛。你要買菜咁點辦咧？要或者自己種咗啲嘢點辦呢？啲農民咧就以物換物，咁啊去個墟嗰度啊賣咗佢一啲嗰段時間嘅農作物，咁啊換咗錢，咁又或者係換翻一啲糧食咁咯。所以好多墟咧都係會趁農曆指定嘅一啲時間咁嚟開墟嘅，而且每個鎮咧附近嗰啲啊嚇都係會自己就翻好啲時間，唔會話撞車咁嘅咯。咁人多嘅墟咁啊熱鬧咯，人少嘅墟咁啊梗係冇咁熱鬧啦。但係基本上每個鎮咧都會有嘅。咁啊，始終南沙以前係屬於番禺噶嘛，咁番禺有墟，南沙都會有墟。水門啊！去水門。鴨啊，鵝啊，好似先臨啲燒鵝。係啊，我諗啲燒鵝都唔出奇啊！嗰間上次我哋去番禺啊，有一個地方食燒鵝，哇，好食到啊！今年我哋去就係咁捐窿捐罅咁去。我都唔知點嘅，真係唔知點嘅。唔知㗎。係啊，又冇收廣告費啊，各種。或者去到時關咗門啊，佢翻去之後嗰度食燒鵝，捉人哋啲燒鵝嚟食。咪好早㗎而家。係，好早而家11點。11點啫。早有10零分鐘嘅車程咧，我哋終於嚟到餐廳呢度，呢度叫做雍雅山房兄弟啊，好似叫做。兄弟就係雍雅山莊兄弟，似更正雍雅兄弟山莊嚇，就係呢度咁啊！先頭都見到有個靚女入去啦。呢度咧就味道點啊，梗係唔知啦。但係咧就肯定係環境非常之好嘅，望住個湖嚟食咯。啊，又有撈雞啊，刺身魚又有啦。咁我哋得2個人，我呢度仲有飲茶添㗎噃，環境好啊，係嘛？睇下，咦，真係幾好喎，又好企理，好乾淨。影啊超大啦！呢度咧就係偏廳啦，唔好講話房啦，好多格咁啊未開燈嚇。咁我哋啊梗係唔會坐廳，梗係咁早嚟到就係為咗坐湖邊嘅啫嘛。就係呢度啦。呢邊咧我哋就肯定唔坐啦，呢度咁樣曬住。我哋做前邊呢度幾好啊！哦，見到啦，後邊嗰度正啊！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
咁喺呢度都聽到有啲鵝叫定豬叫啊，我都聽唔到啊！新鮮咁喺呢度啊，湖邊可以見到我哋停車嗰個位置，應該就係嗰度啦。又嚟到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啦！講清楚人哋個名啊，雍雅兄弟山莊。咁咧就好多本土嘢食嘅，好多當地風味啊！嗱，我哋又唔中意食啊，唔敢食咁多啊，但係咧。有羅非魚刺身，好似係38蚊一斤。嗱，好似呢個咁咧，138蚊一提咁啊，咩都齊晒嘅。呢個其實幾好嘅。嗱，我都係同啲朋友食過一次半次，孭咗少少咁嘅嘢。咁啊，順得好啦，但係個價錢亦都唔會係太平啊。番禺就適中價錢啦，嚇。咁啊，仲有魚兄弟千層無骨魚，咁佢係成條魚稱完之後咧，咁啊計錢咯嚇，38蚊一斤。劏咗啲魚骨咁啊去蒸啊，又或者係燒雞啊、酸菜魚啊咩得嘅，總之係稱咁就係㗎啦。咁仲有哇呢個勁啊！上次喺東莞食過，有雞蛋啦、雞子啦，同埋生蠔。咦呢隻夠晒補啊，流鼻血啊！咁再嚟，我哋睇啱咗一個菜喺後邊啊，仲有啲家常菜係咪？鄉村蒸肉餅啊，鄉村莊園香芋扣肉又有啊，山泉水鯽魚羹，如果人嚟得多，呢個好啊，又或者喉嚨痛咧，呢啲都幾好。咁啊，都係佢哋咧就唔會話好似老城區嗰啲做到細份咁啊，人多咁啊最好啦。烤羊排268，仲或者莊園雞70蚊，呢啲應該就走地雞啦。又或者撈起，咪即係呢啲撈起嘅意思，即係手撕雞咯。本住不時不食嘅原則咧，因為而家係食蜆肉最好嘅時候啦。咁我哋就會叫一個紫菜包蜆肉嘅。頭講嘅生菜包蜆肉之外咧，仲有好多呢啲紫蘇炒三寶，不過我唔知係三寶，唔知道嚇。竹腸又有啦，乾鍋牛雜呢啲應該係辣嘅，我估。鐵板蒜香魷魚酥78，好多嘢食喎，有牛仔骨同埋呢個我哋係想食嘅酥香牛排。試下呢一個咯。係紫蘇炒三寶，嗬。食翻啲。係咪啲腸咁之類？我估係啦，或者等陣點餐嘅時候問下啦。仲有辣菜啦，呢啲就辣菜啦，川菜風味嘅椰香雜糧煲啦，好多嘢食㗎。呢個我哋又想食，48蚊一打。又或者如果一係揀呢個，一係就揀煲仔飯啦。係啊。又有半打。係啊，問下佢有冇半打，有啊，要半打都好，係嘛？呢啲其實幾好食嘅，仲有鮮餃，哇，58蚊，佢係好大隻嘅。咧係早咗好多嚟到，啱嚟到嘅時候啱開門。如果晏啲咧，就要坐外邊咯，咪俾太陽曬咯。係啊，呢就係呢個黑掹掹嘅碌鵝啦。咁我哋要咗一例啊，所以唔係好多。咁下邊係一例夠你叫咁多。隻啊，點要食晒？下邊仲有盞燈熱住嘅。有啲似鵝公村。哇，好似鵝公村咁嘅做法啦，試嚿細嘅先啦，黑掹掹嘅，哈哈。試下先，哇！肚餓啊！我都係飲咗支維他奶嘅馬缸鵝係嘛？夠肥咁啊，俾呢啲冇咁肥啦，肥咪唔要啊。有隻個俾我冇。係，仲有芋頭啊，呢芋頭先好食啊！我要嚿俾呢個，同埋下邊仲係熱住嘅，喺翻騰中嘅，同埋啲汁唔算話太鹹嗰啲黑掹掹，有鵝香味。攞嗰啲汁啊，點滿啲汁咁先至好食嘅。啲汁好似啲黑豉油咁啊，但係甜口居多，又唔會太油。食一啖鵝，食一嚿鵝，跟住咧食嚿芋頭。哇！個芋頭先好食啊！係嘛？係啊！哇！芋頭好食過我啊，好粉啊！攞個芋頭點滿啲汁，賣相就一般啦，味道就最好嘅。怕碌我肥咁啊，食下芋頭，一路食飲啖茶，睇下風景。嗰啲風咧吹埋嚟，吹過呢個魚塘，咁下邊有啲魚游嚟游去嘅。咁啲魚塘咧，佢嗰啲微生物夠多，啲魚咪特別肥咯。咁啊，如果中意食魚嘅咧，喺呢度揀個魚嗰啲料理咩
無骨魚蒸魚啊，或者如果你覺得可以食個魚都食。魚生淡魚魚生都得嘅，我係好食過。我未至於啊，我都好食，唔係唔好食，但個配菜真係好好，而且得嗰幾嚿嘅芋頭啊，呢嚿係咪不多咁啊？繼續食啦，我揀多嚿髀，確實真係幾肥嘅啦，好似呢一度部分咁樣，接受到啊，係可以接受到。咁啊，因為食慣嗰啲飼養嗰啲咧，呢啲走地嘅，唔知啊，我估嘅咋，嗰種唔同呢個貴啲，老婆講有隻嗰啲。嗰啲白毛嗰啲冇，嗰啲瘦好多啊！係咧，蜆肉生菜包又到了，咁啊又攞啲生菜咁樣包住嚟食嘅咯。係啊，咁啊唔使叫蔬菜啦嘛，我哋今餐。最初我仲諗住叫一份蔬菜炒個咩豬油渣，我啱先睇啱個豬油渣炒嗰個菜心啊定生菜，我唔記得啦，嗰個已經想食嘅。咁後尾啊，將嗰個菜錢變成點心。嗱就係咁樣包住嚟食啦，哇，好滿足咁啊！你多人炒嘅兩條友啊！嗱，佢中間啲餡料係咩都有。通常咧食呢啲咧，一定要配料夠多，同埋唔好太鹹。佢呢度裏邊啊，我見咗有冬菇粒啦、韭菜啦、臘腸啦、臘肉應該都有啲嘅。咁啊，最緊要梗係蜆肉啦，食起身咧脆卜卜喺個口度咧，嗦嗦聲嘅，幾過癮啊！咁啊，有埋蔬菜生菜包咧，就唔會話太油膩啊嘛。生菜處理得都好乾淨，同埋中間嗰部分唔係要啲外表嗰啲，好豐富，好豐富啊資料啊，咩都有，咩都有，冬菇，冬菇臘腸嗰啲蘿蔔乾啊，蘿蔔潤啊，呢個時候咧，呢個有新意啊，呢個叫肉夾饃，但係咧佢就唔係西安啊、陝西嗰種做法嘅，就係我哋廣東嘅做法，即係廣東都有肉夾饃啊。呢個就呢個包啦，咁啊呢個餅咧，咩就中間挖咗個窿，然之後咧將啲料塞入去咁食嘅。啱先上菜靚女話我哋叫親嗰啲嘢都係夾住嚟食嘅，好似外省人咁啊！冇所謂嘅，樣樣試下。好明顯我哋唔係啊，食埋我先啦，幾大個髀肉，跟住咧再夾多嚿芋頭，我夾呢嚿啦。我再食咧啲芋頭我食晒，一定要點滿汁嚇，跟住點滿汁，慢慢喺度欣賞啲美食，呢啲番禺美食。番禺啊，仲有好多嘅燒鵝啊，又或者等陣我哋會去嗰個新造糧倉啦。咁其實咧，我想去新造咧有一段時間，因為我哋嗰陣考駕駛執照啊，咁咧就過嚟呢度嘅化龍呢度嘅。咁然之後當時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新造，咁啊所以咧偶爾係會去新造幾次，印象好深。咁一樣嘅。嚟到而家咧，早排有一出喺國內好火爆嘅電影啊，台灣電影，咁咧喺裏邊咧就出現咗一個對白，就叫做新造的人，我哋會叫新造嘅嚇，咁咧就好火紅啊嗰個地鐵站，咁但係我哋應該都未必有地鐵站，去嗰個糧倉睇下，繼續食。我就食過啦，再嚟食多啲蔬菜先啦。咁啊咁嘅，啱先咧再試過，其實佢哋啲呢個調味啊都幾鹹㗎。咁啊唔好咁貪心嘅，咪落晒落去呢啲咧，到翻屋企再慢慢食嘅啫嘛，係咪？落少少咁樣嚇，咁樣包住佢，慢慢食。望住咁嘅環境啊，食咩都好食啦。平衡好多。嗱，擺少啲所有味道咧，平衡咗好多，冇咁擔心咁啊！睇佢番禺嘅飲食習慣咧，有少少似南海嘅都係，佢冇順德咁精緻、咁撩啦。呢個唔係順德。順德菜嚟嘅。嗱，呢個係順德菜，但係呢個係番禺啊嘛。但係咧就似南海就夠大份，份量一定唔會輸蝕嘅。好，接落嚟到呢個啦，呢個咧我就記得啦，終於叫白吉饃，白色嘅白，一個吉嗰個吉應該係咁叫啊，中間有個窿嘅，咪將呢啲係有好多種呢啲餡料咁樣塞落去咁食嘅咯。以前細個
即係始終嘅物資唔係好豐富啊。我都試過攞啲饅頭咧咁樣塞啲嘢入去裏邊食嘅啊。讀小學嗰陣咁啊，依家又有呢個食啦。嘅天氣係非常之適宜坐喺呢種半戶外度欣賞美食嘅，啲風吹埋嚟好涼爽。你睇我咁寫嘢知啊，試下先。我啊唔係好貪心啊，落咁多嚇，落少啲。青椒又有嗰啲肉絲，同埋用啲豆豉嚟調味嘅，一個好特別嘅，有少少辣嘅中國漢堡啊叫做。我叫啫，好似係咁叫喎。佢等客人自己包又好喎。如果包啲肉落去咧，就唔知包幾時啊，唔食又嘥晒啲嘢食，係嘛？自己中意翻去啲包食晒，咁咪嗰啲炒餸啫嘛。至於老婆咧，仲攞件生菜攝喺個包中間咁樣夾啲肉食，真係有創意。我繼續食啦，自製嘅漢堡包啊，好食啊！中間夾啲生菜就爭件芝士啊，多件芝士咁其實我真係好飽啊！就漢堡包。你食你唔使叫。冇叫白飯，完全食唔晒。我哋都食唔晒，我盡量食晒啲蔬菜佢。呢啲可以帶翻屋企慢慢食咁啊！呢個更加不在話下。連好好食嘅芋頭咧，睇怕都難麻煩啲食唔到。不過望住咁嘅美景，都可以慢慢欣賞啦。同時咧，客人亦都越嚟越多啊！先頭我哋入到嚟得除咗我哋啊，得一台客啫。而家咧已經差唔多坐滿，都係埋單啦。係168蚊，咁當然啦，肯定又係大量要打包，因為份量大。咁啊，呢兩個咧就擺埋一齊啲生菜啊，同埋嗰個餅咧就另外擺開咯。呢啲我哋食咗，不咗少少，係啊，人多就好啦。人多啊，一人包一啲咁，你咪又爽咯。唔多啲嚟，一定會更好。晚上可能仲好，因為晚上冇咁熱啊嘛。咁啊，中午啊要坐喺個棚底都好，唔係唔好啊，但係要早咯。咁接落嚟，我哋就去新造糧倉嗰度啦。咁喺度揸車過去，慢慢揸，15分鐘就會到。咁啊，到時喺嗰度又行下望下珠江，因為嗰度咧係大概咩地方咧？大概就係大學城啊東南面嘅一個地方嚟嘅。好啦，經過10零分鐘嘅駕駛咧，夫人開啊，就終於嚟到呢度啦。咁啊，呢度係咩地方咧？叫新造糧倉啊。咁啊，主要咧就係汽車啦，汽車嘅工業啦，即係嗰啲整下車鈴啊，貼下膜啊。咁同埋仲有係因為近江邊啊，所以有啲餐廳啊，飲下嘢咁咯。呢啲車咁咧整到幾靚，幾有個性。好似呢度咁啊！我見到先頭咧，見到個師傅仔就喺裏邊黐嗰啲車膜啊，咁啊就喺呢度啦。師傅仔車緊啦，即係黐緊啦，黐成可能最尾咁樣樣，勁喎！我哋咧就打算去前邊嘅江邊嗰度睇下嘅。呢度咧以前就真係糧倉嚟㗎啦，就新造糧倉。咁啊而家咧就都叫糧倉，不過咧就係良好嗰個糧，就唔係糧食嗰個糧。係有少少似太古倉嗰種感覺喎，都係做倉庫嘅，以前係擺糧食，主要都係以汽車嘅生意為主咯。咁同埋咧喺呢度行過去咧，就係我一個好喜歡嘅好喜歡嘅車嘅節目。係啊，啱咧喺我身邊經過咧，就係我好中意一個車評人，包括我買呢部車咧，都係聽佢講嘅啫，係真嘅。你就喺前邊呢度行下。原來呢度咧仲有一個餐廳嘅喎。哇！呢度仲有一個吊雞喺度卸貨，應該係當時嗰啲糧倉喺度卸貨，同埋疍家人啊。最初咧，我哋揀餐廳嘅時候咧，有考慮過呢一間。咁我哋如果係喺度買咗嘢，咁喺度附近坐低飲下嘢，咁望住對面就係大學城。呢度咧就係新造特大橋，就係先頭我哋揸車經過嗰條橋啦，就係呢度啦。係啊，就係呢度啊。係啊。我而家先知喎。咁喺呢度一過翻去咧，就過翻去市區咯。都算番禺，因為大學城啊嘛。大學城。係大學城啊。再過就先至生物島啦。你睇嗰啲屋咪大學城嗰啲屋咯。
嗱，嚟到呢度咧，可以又見到有KOL 啦、車評人啦，呢邊咧又有餐廳啦，仲喐唔喐得嘅咧？可能喐得嘅喎。上面就寫住糧倉新造。呢度咧，我食田雞嘅星空大魚蛋家人。咁但係叫咗蛋家人會唔會食翻廣東菜咧？唔知啊嚇。呢度隱約見到咧，前邊咧都仲有餐廳嘅喎，係嘛？生滾魚粥始祖喎。我講緊，如果講到環境啊，啱先嗰度好好多，我都覺。咁呢度咧就大好多嚇，先頭嗰度咧就啲風吹埋嚟，都幾舒服嘅。但係先頭嗰度啲嘢食咧就可能會啱我哋啲嘢。順德風味粵菜呢度就仲有好多餐廳喎嚇，都係海鮮。坐住喺度對住咁靚嘅風景喺度食粵菜幾好啊！呢度都可以啊！嗱，前邊我哋前邊嗰度睇下幾靚。一煲打邊爐漁民村先頭咧，最初我睇見呢個名我就有戒心。原先諗住咧就咁啊，所以就冇再提議啦。鄉土食家，原來呢度又係有一人一煲嗰啲海鮮粥嗰啲咯。係啊，望下先啊，唔食都係咪先？近住個咁闊嘅江面，坐喺呢度食幾過癮嘅喎。相比之下，好似呢度風景仲好喎，仲好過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喎。咁啊當然啦，價位唔同嘅，先頭我哋食168，呢度應該會貴啲。咁啊，但係各取所需啦，幾靚。係呢一種咧，類似food court 咁嘅，應該係。我叫咗啲小食之後咧，就坐住喺度食。似乎呢度更好喎。嗱，呢度係埋單嘅，你叫啲小菜啊、點心啊，咁咪坐低慢慢嘆咯。係有黃金萬兩啦，呢度漁民村，一路食一路望住咁靚嘅景，呢度正喎。既然講到咁好咧，又嚟睇下交通路線啦。如果喺呢度去新造地鐵站咧，揸車講嘅係8分鐘1.9公里，咁啊打架車過嚟，標都唔使跳咯。你咧喺度坐咗先啦，因為外邊有少少雨，咁啊天氣預報就冇話會落雨嘅，可能都係過雲雨啦。係天氣預報信唔過，可能因為佢今日有熱頭啊，嗰啲太陽蒸發咗啲水分喺個天咧，咁咪落嚟啦。而家咧我又諗住食咗呢個羊肚佢，啱先阿姨嗰度買嘅。我哋咪喺個餐廳嗰度咧。食嗰個蜆肉啊，鹹咗啲嚇，好多嗰啲鹹粒，所以食翻啲水果好啊。咁大家知唔知點食啊？呢啲邊就係攞牙咬咗佢就係咁啦，啱啱咬好咗啦，好似俾老鼠咬喎咁啊！嗰隻老鼠咪我咯。冇帶刀啊！冇帶刀，其實唔使刀嘅，刀有嗰啲鐵鏽嘅。呢度仲有未咬好。上次我哋喺東涌買嗰個都好甜，嗰個好離譜甜得，呢個就冇嗰個咁甜，但係都可以完全算唔上話酸。飲嗰啲叫太陽果啊，特別黃得嚟透紅嘅嗰隻果，哇甜到啊！嗱，喺我啱啱食完羊肚呢個短嘅時間咧，就太陽就出翻嚟啦嚇，仲要戴帽添。我哋附近再行下，睇下除咗飲茶啊、餐廳啊、奶茶店啊，睇下仲有啲咩新奇古怪嘅嘢。呢一部分就餐廳會比較多。隔離呢個呢個叫南粵樓。咁喺呢度揸車入到嚟咧，就停車就極方便㗎啦。即係雖然佢話唔可以停入嚟，但係只要咧你唔好頂住人哋嘅餐廳門口咧，理論上你中意點停都得嘅。邊又係餐廳香茅焗羅氏黑時價，仲有呢個咩啊？只限堂食生蠔啊，11蚊8一隻，6隻起售。又見到有隻貓咪啦，我哋估裏邊可能係咖啡店，又或者人哋公司未裝修好嗰啲公司啊，有隻貓喺裏邊啦，可能喺度看門口喎，仲有大白貓添，幾大隻？嗰個肚腩你睇下。係咯。食得好肥啊！平時好多咧嗰啲人咧租咗啲糧倉之後咧改造中啦，
係咪？其實佢拆過晒嚟，好多都改裝過。先至係啊！呢度入去會唔會又有餐廳咧？去睇下啦。哦，大學城珠江畔最美日落園區，朝暑期光，有少少似係真係太古倉嗰種感覺，但係太古倉嗰邊咧就冇咁多粵菜，主要以酒吧為主。呢度就粵菜餐廳多，冇錯冇錯。其實你而家都係得兩樣嘢做嘅，冇幾多嘢。食啦，得個食玩。係啦。你唔通喺度開間工廠咩？喺度開間工廠，佢又唔想做翻，冇錯，佢原先嘅工廠。咁啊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嗰個餐廳嘅另外一部分嚇，又係有魚生食嘅，海碗魚生，好中意食魚生嗰啲人，你睇下。係啊。呢度幾錢啊？睇唔到幾錢？啊23蚊一份咋，仲要。啊，咁啊可以喎，淨係叫我。係啊。我哋咧成日話唔食魚生，即係除咗怕佢嗰啲寄生蟲，呢個係其一嚇。少少又冇所謂，一叫6斤咁樣，大佬點食啊？係咪先？即係想冇蟲都有蟲啦。咁但係如果23蚊一份咁啊，又可以嘅。佢應該係切好咗之後就擺喺原來呢度就係我成日睇嘅一個即係關於汽車嘅綜藝節目啦，就係呢個啦。咁啊，佢哋個老闆最初開始就係喺日本汽車公司教人揸車嘅咯。啊，依家咧就哇大生意啊！呢部車仲見到啦，就係先頭袁啟忠先生嗰部車。我睇微博咧，佢架車仲俾人撞咗添，而家喺度整緊啊，真係笑死嘅。內部通道禁止通車，咁可唔可以行得到出去嘅咧？我唔知喎。呢個就係佢哋公司啊。呢個可以貼膜嘅，係外人都可以入嚟嘅。咁至於佢哋做嘢應該喺裏邊咯，咁啊裏邊就應該唔入得去㗎啦嚇。佢啲車係停晒喺度，仲喺電視成日見到佢呢部車，而家又見到啦。呢度就係佢哋公司內部啊，入去又有餐廳，又可以買汽水嘅。係佢哋好似有個好靚嘅員工餐廳嘅，就係呢度嘅。入嚟望下，今日應該休息㗎啦。不過佢哋咧做新媒體嘅咧，好多時候都係返工放工，冇得話固定時間嘅。嗱呢啲休息中啦，應該平時應該會好多人嘅。仲有賣汽水㗎啦。老闆咧真係好勵志啊！我哋啱啱學車，老婆啱啱學車，點樣倒車？嗰個顏先生咧就喺度教佢，唔係親人教，係睇影片啊嚇，學佢就點樣倒車啊各種嘅。而家變成咁大盤生意啦！我其中一個最喜歡嘅節目咧都係佢哋嘅，係啊！喺呢度就見到啲船來船往啦，哇！日本汽車公司咯，係本田定豐田我就真係唔記得啦。就拍嗰啲視頻就係嗰種720P 嚇，史前畫質。即係嗰時就睇佢，識得呢一個人。因為後期就開始有自媒體嘛，就開始Bilibili 啊，或者 YouTube 佢哋都有上載影片嘅，咁啊，但係主要係 Bilibili 居多咯。仲有呢部我部尖卡喎，係啊，呢啲車好啊，啱我開。咁佢呢度又半開放式嘅，咁你入去搞人哋啲車梗係唔得啦，係咪先？半開放式嘅，而且咧先頭嗰啲啊，乜客人嚟到咧都可以嚟喺度整車啦。我都見到有個節目，當時就講佢哋有啲香港啊或者澳門嘅車主咧就上嚟整車，換嗰啲部件佢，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啲車牌啊，應該係香港車嚟嘅呢幾部，得中間呢部係呢個係惠州嘅。勁啊！呢度仲有個禮拜堂添，番禺基督教新造禮拜堂，呢度仲有禮拜堂添。咁嚟到呢度啊，村裏邊噶啦喎。睇下我手機啊，啱啱就睇緊佢哋嘅節目，啱啱 upload 嘅，我就喺佢哋公司後邊，真係神奇啊！
可能我哋啱啱經過嘅時候 upload 嘅咯。你唔入去影張相？呢部車勁啊！你知唔知啊？呢部車咧係開唔喐㗎，係之前佢哋喺舊公司嗰度咧，呢部叫 T11啊，係門都關唔到，係啊，上過節目㗎，拍過好多期啊，開極都開唔到㗎，呢個係。都係寫得清清楚楚啦。廣東省糧油儲運有限公司第二倉庫，咁應該係搬咗去第度做倉儲，咁所以呢度咧先至可以變成呢啲創意園嘅。如果唔係呢啲儲備倉庫，你唔可以隨便改造噶嘛，係咪？亦都寫得清清楚楚啦。50年代由省政府撥款，蘇聯式嘅糧倉，咁啊後邊咧就真係升級改造啊，由糧倉就變成糧倉啦。以前就羽毛球場，而家就大部分都係咖啡廳啊、飲食啊，有醫療器械公司，又有醫療器械公司，多呢啲舊車應該都係佢哋嘅戰利品嚟嘅，唔出奇啊！車模嘅咁啊好多生意啊嚇，大家車汽車模，哎呀又見到呢部靚車，呼呼呼！有咩問題咧？都幾好玩嘅呢度啊！嚟到呢度又可以望下江景。咁前提咧就係即係如果你有揸車，包括我哋今日中午去嗰度咧食嘢咧都係啊。佢有好多人咧星期六日如果佢有自己私家車，揸架車周圍去玩、周圍去食，呢啲咧就係我哋廣州啊呢一代呢一輩嘅生活嚟嘅。咁有車嘅去遠啲，唔通仲翻龍津路？龍津路平時去啫嘛，係嘛？呢度都唔遠，但係呢度嘅小弊病咧就係冇乜樹木。嗱，你睇嗰啲樹光禿禿咁樣，改造不久。咁啊，我哋咧就揸車行下，但係如果到夏天好炎熱嘅時候咧，好似我哋而家咁行啊，有啲吃力。而家30攝氏度行起身到，呢個就係先頭嗰隻貓嗰間公司啊，隻貓就係個老闆啊，可能啊咁樣2層喺上邊做設計啊，嗰啲公司咧。真係好優雅嘅。其實呢度翻去市區咧都唔係好吃力嘅啫。譬如話，如果你住喺天河咁先算啦嚇。呢度咧係東邊嚟㗎，靠東邊啊。如果你喺南海啊、佛山嗰過嚟，咁啊梗係覺得遠啦。但係呢度咧，如果喺天河過嚟咧，唔會覺得好遠。仲有啲咁得意嘅車睇下，同埋喺裏邊聽見好勁嘅摩打聲，可能佢哋喺度試緊車或者改緊車吧。度咧仲有影棚啊，哇咧前邊呢個係咩咧？明星啲妹妹喺度影相，哇！裏邊全部都係嗰啲電單車，入去睇下，係啦，入去睇下，哇！勁喎，嗰啲汽油味好勁啊！呢啲梗係可以啦，係。6車嚟喎！哇！全部都係喎，見都未見過，我都未見過咁多啊！準備走㗎啦，其實我哋都呢度嗱又可以買嘢飲啦。又可以睇下，唔好摸人哋啲車啦。呢啲一概不通嘅嚇。佢哋咧都係為愛好，應該係㗎啦嚇。嗰部車咁靚咁有格調，擺上網嘅影相，咪當然係都會售賣嘅。增加摩托車牌咧，咁我哋要考咧，其實好易嘅，一有車牌咧。據說啦，1日之內咧就可以得㗎啦。咁啊，呢度有寫標準版49,800，哇！可惜而家係唔可以開摩托車啊，或者香港會叫電單車嘅東西喺市區是不能夠嘅，好多係越 J 嘅江門咯。啊，本地上唔到牌啊！哇，好型啊，好有型啊！喺市中心咧，係睇唔見呢啲嘅。我哋嚟睇埋呢一個後邊咧，我哋先去呢邊廁所都冇留意到呢啲屋咧，就係真係舊糧倉嗰啲嘅啦。嗱就係面前呢啲啊，咁啊隔離呢度咧就喺度改車模嘅，有新車落地啊，準備改啦，幾好玩，就係年輕人的玩意啦。我哋咧都係略懂一二。
晒。好啦，咁啊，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喺呢度揸車翻去大概1小時左右啦嚇，連埋塞車都會到。番禺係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嚟嘅。咁咧，我哋以後會多啲嚟嘅，唔好成日留喺市中心。下集見啦，幫忙 share 呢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下集見，拜拜。下次帶你哋去再遠啲嘅地方遊玩。